咦，間房今集影片我會帶大家嘗試關西機場美食，開箱機場酒店，睇下究竟值唔值得喺嗰度過夜。咁事不宜遲，即刻去片。出發去機場之前，我有個 friend 約我先喺南波附近食啲嘢，佢話點都會好過喺機場食。我心諗關西機場咁大，唔至於冇好嘢食啩，不過都唔怕，可以先打定少少底，之後再過去睇下究竟啲嘢食得唔得。你有冇揀飯量細啊？已經冇乜房。你眼睛嚟咗。而家去南波站，準備搭南海電鐵去關西機場。其實呢部鐵皮車都幾型喎，我都係第一次坐。就係呢條租。其實呢部南海電鐵都幾好坐，1000幾yen就可以去到關西機場。話咁快到咗機場，而家就去酒店 check in， 之後咧今晚就打算喺機場度睇下有啲咩好嘢食。其實關西機場有2間酒店嘅，一個就係個 First Cabin 啦，佢係嗰種咧公用設施嚟嘅，即係自己有個獨立嘅瞓覺空間。但係咧沖涼啊、洗手間啦係一個公用設施。另外一間咧就係個 Nikko Hotel， 即係日航嘅酒店，佢就係真正嘅酒店房。咁我今晚訂嘅咧就係呢間酒店，佢哋兩個價錢其實未必差得好遠嘅，就可能真係1000零yen區別。咁我覺得既然係咁啦，點解唔自己有個獨立房會比較好啲咧？係咪先？咁啊，所以我今晚就決定訂呢一間去試下體驗一下住喺關西機場係點。哇！原來都幾多人訂呢度喎，個 check-in line 都幾長下。為咗迎接今年嘅大阪萬博會，酒店已經有好多相關嘅擺設。咦，間房唔細喎，係比正常嘅日本房大好多喎。一入房嘅右手邊就係洗手間，係一個比正常日本酒店大好多嘅洗手間。呢個係正常外國酒店嘅 size 啊。之後間房我訂咗係一個單人床嘅房。但係間房嘅 size 應該都有差唔多200尺，咁啊 standard 床啦，咁佢個床嘅 size 應該係 queen size， 同埋呢度係有一張茶幾同埋2張 sofa， 咁睇下個景先。所以係對住個海邊，之後呢度有一部抽濕機。然後間房嘅隔音其實算幾好，我真係覺得好靜咯，真係唔會係聽到有飛機起降嘅噪音。所以如果下次喺關西機場做機嘅話，我覺得都可以提前1晚嚟呢度住，起碼唔使一早起身，然後攞住行李去趕火車。酒店2樓 connection 去 terminal 條橋前就有一間 Lawson。超方便，關西機場都好多人喎。Terminal 1應該係國際線嗰頭多啲嘢食。Tasty Street food court 嚟㗎喎。
之後呢間食炸豬扒嘅自家製麵，咁得意。而家食 takoyaki， 一定食壽司㗎喎。如果你日本玩咗一排咧，會覺得機場啲嘢食真係食唔落。但係如果你第一日到埗或者要轉機嘅話咧，你會覺得哇，日本機場啲嘢食好似比好多地方都好喎。所以有時候啲嘢食好唔好食，係在乎於你幾時到，差別可以好大。同樣嘅嘢食，可能你會覺得唔好食。因為機場呢度間51都係要排隊喎，心齋橋嗰間排到呢邊咧就有啲高級少少嘅餐廳，你可以坐低 dine in， 唔似 Tasty Street 嗰度嗰啲 food court 咁。算啦，豪佢一次啦！機場壽司喺機場嗌咗個5000 yen 嘅壽司，起動啦！佢比較貴嘅有 Otoro 啦、Sea Tuna 啦、白蝦啦、海膽啦，同埋鰻魚。佢入邊本身有 wasabi 嘅喎，唔好食。先試個 Otoro 先。點解粉粉地嘅？呢個魷魚先。點講啊？好硬。魷魚唔得，要整成橡膠。海膽係為咗正常少少嘅，不過紫菜放太耐啦，好似腍添。個鰻魚嚿飯同個魚係散開。佢呢次係中央廚房預製做出嚟嘅壽司，有得揀，千祈冇機場食壽司。搞唔掂，嗰間壽司超服。仲要唔係好飽添，嘥咗5000 yen，而家去買個51返酒店食算啦。蝦燒賣2隻豬肉包，估唔到我第一次食551係喺機場食，因為之前見到燒賣啊、豬肉包呢啲，我覺得唉好食嘅有下，所以一直都冇乜上網。試隻燒賣原味先。OK 嘅，個皮非常之薄，甜甜地，餡都幾厚實，但係就真係冇必要排隊買啦，係咪先？喂，佢皮好薄，呢度個餡好厚餡喎，係非常之咁足料，個包反而值得買，燒賣就一般般。Anyway， 希望今次入住關西機場同埋機場揾嘢食嘅體驗，會對大家以下行程安排上有所參考啊。If you like this video, don't forget to hit the like, share and subscribe. See you in the next video.